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博怡華康沙頭角店嘅毛醫生。呢一排啊，有幾個患者朋友咧問我：毛醫生啊，聽講咧種植牙都會失敗喎，呢個係咪真嘅咧？今期咧，我哋就為大家講解下。我喺幫好多患者朋友種牙之前咧，我都會同人哋溝通嘅，同佢講嗰啲種牙嘅注意事項啊，同埋種植牙之後點樣去維護。種植牙有咩風險？呢啲咧，我哋喺種植牙之前咧，都會同大家講清楚。種植牙雖然話係好簡單嘅一個程序，但係咧佢都係一個細型手術。我成日同我啲患者朋友講咧，任何一個手術都有一定嘅失敗機率。至於呢個失敗機率有幾大，就關鍵喺醫生同你種植之前或者做手術之前照個 CT。同埋你個口腔入邊嘅情況去定。如果係骨頭條件好，骨頭好硬淨，或者骨頭骨量好夠嘅情況下咧，咁樣嘅失敗機率咧就係好低好少咋。但係有啲患者咧，佢本身有牙周病啊，或者有吸煙嘅、糖尿病嘅，同埋你骨質疏鬆嘅、骨質密度唔高，或者有其他身體有好多基礎病啊，例如食啲激素藥之類嘅，咁樣咧，佢種植牙嘅失敗機率會增加。仲有咧，種植牙裝完牙齒之後咧，都要定期去種牙嗰個牙科檢查同埋維護，都要一年 keep 住洗一次牙齒啊，同埋觀察個種植牙個牙罅會唔會攝嘢攝得好緊要。如果攝得好緊要咧，可以同你種植醫生講，可以做個調整。同埋咧，食完飯之後咧，種植牙攝嘢一定要用牙線，千祈唔好用牙籤啊！呢個係好緊要嘅，同埋要配合個牙線啦、牙縫刷、水牙線啊，去衝擊牙罅，唔好俾牙罅入邊攝到大量食物啊，引起到牙周病啊。有牙周病之後咧，種植牙一樣係會甩嘅。好多人以為我種咗牙齒係成世人都唔使理，呢個觀念係錯嘅。所以咧，從你種完牙齒嗰一日起，你都要定期去牙科檢查。種完嗰粒釘之後咧，嗰3個月要小心，唔好咬親太硬嘅嘢，同埋口腔衞生要注意好。當你裝完牙齒之後，都要避免口腔衞生唔好、刷牙方式唔啱，同埋攝嘢。所以有各種方面去維護呢個牙齒。今期咧為大家講解就係咁多。如果有任何牙齒方面想諮詢嘅，可以喺下面評論區留言俾毛醫生，我見到之後咧第一時間覆大家嘅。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